我睇咗慘咗，我連聽冷氣機都難，因為嗰陣時候未洗佢機，我都包住晒。冇啦，即係佢就開入邊啲防水咁冷氣之後，啱冇企咁撞喎，我哋喎。你覺得咩？點啊？你咁。喺度食，一陣又冇咗口邊，我係想又係坐。我而家咁樣溝咧，我就 O K 嘅份，即係知道發生咩事。你溝喎，你唔知咩嚟？因為我嗰時好耐之前咧，即係跟另外一個，即係另外一條 line，我哋分咗一條 line。咁嗰條 line 咧，咁嗰個咧就搞得好笑嘅。我都知大狗細狗呢啲會識分。係啊，睇唔出我算咩人大分啲。你自己喺一個樽裏邊，我憑感覺㗎，我唔會數幾多滴㗎，唔通加埋譬如你個樽係20ml嘅。